雙受父母之命，同姐姐郭芙、弟弟破老，將英雄大會請柬送到全真教同其他嘅門派。呢位客官，場大風雪都應該就停㗎啦，睇嚟我哋聽日應該可以起行。係嘅話最好不過啦，我唔想再喺間咁逼嘅客棧度留落去啦。冇法子啦，出面咁大風雪，連企都企唔穩，有地方落腳就已經唔錯㗎啦。哦，又有人飲嘢。小二，同我準備2間闊落同埋乾淨嘅上房。對唔住客官，小店已經騰唔到地方出嚟嘅。好啊，要1間啦。對唔住客官，小店嘅客房已經住滿客人。你開客棧又唔夠客房，咁你哋呢度開咩客棧啊？你叫人讓間房出嚟，只得我俾多啲錢你。對唔住客官，小店真係騰唔到地方出嚟嘅咧。邊度嚟個咁嘅婆娘啊？咪係，以為有幾個湊錢就不可一世。姐姐佢一任性起嚟，似乎又會惹到麻煩。等陣啊，呢位姑娘，唔嫌屈就嘅，不如你坐喺呢度，等我心暖啲先啦。你湊個少少啊。係。係咯，姐姐就坐呢度啦。大嬸咁好人讓個位出嚟，你就接受人哋嘅好意咯。係咯，請坐。唔該你啊，大嬸。唔使客氣。真係啊，要我喺呢個咁嘅地方過一晚，真係好難受啊。趕咗咁遠嘅路，我而家好肚餓啊！天氣忽冷忽熱，老天爺真係唔俾好日子我哋過。唉，呢位大哥，我睇你唔好怨天怨地啦。我哋喺度可以生火，有啖安穩茶飯食，你仲嫌乜嘢啊？比襄陽好多咯。你提起襄陽啊，應該唔會係咩特別嘅事嘅。你知道襄陽城嘅嘢咩？襄陽城而家點樣啊？相信大家早已經知道蒙古達子幾殘暴啊！呢點我唔多講啦。蒙古達子不斷攻打襄陽城，已經有10幾年光景。係啊，我都有聽講過啊，好似話有成10幾萬蒙古大軍，但係守軍統制呂大人昏庸無能，襄陽城都係多得郭大俠夫婦奮力抗敵。你講嘅係咪郭靖同黃蓉夫婦啊？咪就係咯。而家各地都流傳好多對佢哋2位嘅評價。蒙古4王子忽必烈親臨城下督戰，雖然已經包圍住襄陽城，不過亦都唔敢輕舉妄動。我就話完全係郭大俠夫婦嘅功勞啦。多得佢哋守衛襄陽城，只可以保我大宋江山。我哋真係要多謝郭大俠同郭夫人佢哋啊！呢度嘅人不斷稱讚阿爹同埋娘親啊。其實都好應該啊，唔係多得阿爹娘親，佢哋點可以咁安樂啊？郭大俠係了不起，但係有更了不起嘅英雄。哦。咁嗰位英雄係邊個啊？蒙古達子攻打四川10幾年，全賴余大帥守衛。但係皇上聽信丁大全嘅讒言，話余大帥弄權跋扈，仲設下毒酒逼佢自盡啊！丁大全一直都侍奉喺皇上身邊，國家大事就委喺佢哋手上。奸臣以丁大全、陳大方、胡大征3人居首，佢哋只會任用奉承上級，但係唔識調兵遣將嘅元帥。呢種元帥根本就唔敢同蒙古軍交戰。陣前兵將多數都係余大帥嘅舊部下，真正去前線打仗嘅係王維忠將軍同佢嘅下屬。我都有聽講過啊，丁大全、陳大方呢班奸黨包庇嗰個懦弱嘅元帥，反而冤枉敵戰不屈嘅王維忠將軍通敵，喺皇上面前參佢一本，逮捕佢全家。呢班奸黨實在太過分啦！係咁，王將軍佢哋最後點樣？最後佢被趕出朝廷，之後仲被斬首。
小弟當時仲親眼見到黃將軍被處刑嘅情景。哦，呢位兄弟，你係講真㗎？黃將軍真係好了不起，係真正嘅男子漢。黃將軍臨死嘅時候毫無懼聲，依然念不改容。刑場之上，佢依然威風凜凜，而且仲破口大罵丁大全同陳大方禍國殃民。當時仲有一件怪異嘅事發生。破佬，你係我哋國家嘅長男，遇到咩事都要處變不驚。嗰件怪異嘅事係咩事啊？講嚟聽下。唔該，黃將軍死前大聲話一定會向玉皇大帝申冤。佢死後3日，陳大方忽然暴斃。佢個頭俾人斬咗落嚟，仲掛喺臨安東門嘅鐘樓之上。一定係老天爺俾佢嘅懲罰嚟。人人都話係玉皇大帝派天神天將做嘅，此事喺臨安無人不知，並唔係小弟生安白做嘅。唔係天神天將做嘅。聽兄弟咁講，唔通就係剛才提及嗰位比郭大俠更了不起嘅英雄豪傑所做嘅？我相信一定就係佢。陳大方嘅朝中重臣，要殺佢已經唔容易，仲將人頭吊喺鐘樓，除非長幼雙翼，只有如此本事。所以我認為一定係一位武功高強嘅大俠所做嘅。你係咪親眼見到佢將陳大方嘅人頭掛上鐘樓啊？你係咪親眼見㗎？姐姐，佢哋講嘅事好似真嘅咁啊！而且我喺其他地方都聽過有人講一啲關於呢個人嘅事。只係作古仔啫。喺呢啲渺無人煙嘅村莊，啲人最中意聚埋一齊講故事，乜嘢都會講。我並唔係作古仔，我講嘅都係千真萬確。黃將軍有一個兒子，黃將軍被捕嘅時候，佢就逃走在外，而正當佢被追捕嘅時候，佢一個人可以打低咁多人啊！由於黃將軍嘅兒子相告，所以大俠趕去救黃將軍，但係嚟唔切。佢當晚就取下陳大方嘅人頭，嗰個鐘樓連猿猴都唔能夠攀及，但佢輕輕一跳就上咗去。殺死呢個狗官啊，真係大快人心啊！咁到底嗰位大俠係邊個嚟啊？佢叫咩名啊？冇人知佢嘅大名，只係知道呢位大俠斷咗右臂。姐姐，你做乜嘢啊？冇啊，我冇乜嘢。又係嗰位斷咗右臂嘅大俠。之前我哋喺路上已經聽到好多人講呢位大俠嘅事噶啦。二姐姐講得冇錯啊！路上嘅人讚美呢一位大俠，仲多過我哋嘅阿爹同埋娘親啊！喺呢位大俠嘅身邊，係咪有一隻古怪嘅大鳥㗎？係，講得冇錯。有一隻大雕總係同呢位大俠形影不離。咁你口中嘅一定係江湖上有名嘅神雕俠啦。原來嗰位大俠叫做神雕俠啊！呢位大俠行俠仗義，好打抱不平，每次幫助完百姓就離開，從來都唔會講自己姓名嘅。江湖朋友見佢同怪雕形影不離，於是大家就會稱呼佢一聲神雕大俠。但係佢話大俠二字決不敢當，就叫神雕俠啦。但係我就仍然覺得應該叫大俠啦。如果佢都擔當唔起嘅話，仲有邊個擔當得起啊？哦，江湖上行俠仗義嘅人不計其數，你又叫大俠，我又叫大俠，咁嘅話大俠亦未免太多啦啩？但係嗰一位大俠同黃將軍素不相識，就係因為咗要救黃將軍一命，佢由江西趕到臨安，4日4夜都冇休息過。佢不顧自己安危，幫助我哋。咁樣你話應唔應該稱佢一聲大俠？只係道聽途說，你點會知得咁清楚？江湖上嘅傳聞10之8九靠唔住。都話噶啦，之前講到言之鑿鑿，根本就係無從稽考嘅江湖傳聞。其實小人姓黃，而黃為忠黃將軍，亦即係小人嘅先父。小人正被朝廷通緝，但係事情關係到恩人嘅名譽，小人就唔會貪生怕死，隱瞞事實唔講。真係了不起！你都係個英雄好漢，邊個夠膽向官府告密嘅話，大家一定唔可以放過佢，係咪啊，各位？神雕大俠，原來嗰個人叫做神雕大俠。
黃大哥，嗯呢位神雕大俠武功既然咁高強，係咁點解佢冇咗一隻手臂嘅？雙兒，到底點解啊？呢層我就唔太清楚啦。我連神雕大俠個大名都問唔到，更莫講話佢嘅身世啦。呢度仲有冇人見過神雕大俠㗎？我好想聽多啲佢嘅故事啊！我都曾經俾神雕大俠救過一命啊！真係嘅？你快啲講多啲俾我聽啊！夠啦，雙兒，我叫你唔好再問啦。佢哋講嘅一定唔會係真㗎。姐姐啊，人哋講神雕大俠講得好地地，但係點解你係都唔俾大家講佢嘅事喎？點解啊？哼，對唔住啊！神雕大俠身邊係咪時時都有一隻大雕㗎？係啊，嗰隻雕真係好大噶，神雕大俠同隻雕企埋一齊都會顯得矮小啊！我呢大半世人都未見過咁大嘅雕噶。哇，好有趣啊！你再講多啲關於佢嘅事啊！冇啦喎，唔該你店小二。哦，嚟。幫我上10斤酒，20斤牛肉。我姐姐請咁多位叔叔飲酒。多謝姑娘。咪住啊！真係好爽啊！係啊，真係食多啲啊！咪住先啊！我同佢哋非親非故，佢哋喺度大吃大喝，我係唔會俾錢㗎。姐姐啊，我唔係同你開玩笑㗎。咁好啦，雙兒，你我呢支髮簪係真金嚟㗎，照我睇應該都值幾十兩銀㗎，應該夠俾酒錢㗎啦。夠㗎啦。支髮簪咁值錢，你就隨便用嚟請人飲酒，翻到娘親問起嘅話，我睇你到時點交代？咁我到時咪同娘親講話半路中途跌咗，就算點揾都揾唔翻咯。你繼續講多啲神雕大俠嘅事俾我聽啊！唔該你啊！我嘅情況同黃兄嘅好相似嘅。5年幾之前，我喺山東濟南府打抱不平，殺咗個流民，咁殺人就要填命噶嘛，最後被判斬首啊！咁最後點啊？你又會冇事嘅？係咯，咁最後點樣啊？明明判咗你斬首之刑噶，點解到而家你仲係安然無恙嘅？當時咧，仲有一個土豪又犯下不少滔天大罪，但係點知佢竟然可以幸免罪責喎！原來佢賄賂咗當時嘅縣官，將所有嘅罪行都加諸喺我嘅身上。跟住咧，跟住又點樣啊？係點啊？點啊？企喺度，講俾我知啲酒菜要幾多錢啊？因為我屋企唔似得賄賂縣官嘅土豪咁有錢，所以我娘親冇辦法用同樣嘅方法救翻我出嚟咯。喺呢個時候，娘親遇到神雕大俠，就不其然咁話俾大俠知啦。最後神雕大俠攞咗2000兩俾我娘親，娘親就去縣官度贖翻我出嚟啦。2000兩？多得神雕大俠出手相助，我同娘親先可以團聚。後來我哋先知個貪污嘅縣官，唔知道幾時俾人偷咗4000兩銀。好犀利噶！我話一定係神雕大俠偷嘅啫。神雕大俠鋤強扶弱真係痛快。咁多年嚟，我為咗當面要向神雕大俠道謝而四處揾佢咯。後來聽講有一位大俠同一隻大雕出現喺臨安嘅海邊，於是我去到嗰度，而且當面向佢道謝。神雕大俠望住大海，做咩要道謝啊？佢劫4000兩，但係只係用2000兩救你，佢一定自己收起咗2000兩啦。佢唔會咁大方嘅。就算佢真係收起2000兩，都一定係用嚟救濟貧困嘅人。佢係一個慷慨嘅大俠，絕對唔會貪圖財物，做啲唔見得光嘅勾當。小姑娘講得冇錯啊！係啊，冇錯啊，冇錯啊！神雕大俠點解要望住大海咧？佢喺度等緊人啊！至於呢層啊，我就唔清楚啦。呢種事我哋邊敢過問啊？但係佢就真係好似喺度等緊人。佢等緊邊個啊？唉，關於呢層，真係唔知。神雕大俠喺度等緊邊個咧？咁多位，
小婦人有個表妹，佢之前曾經有緣同大家口中所講嘅神雕大俠見過一面。真嘅？係啊，佢見神雕大俠外望大海，所以就上前問佢啦。佢到底等邊個啊？佢話髮妻在大海彼岸，不能相見。咁樣啊？係咪真㗎？佢成咗家？做咩啊，小姑娘？我唔明白。咁點解佢唔去大海嘅另一邊同夫人相見啊？我表妹都咁問，但係佢話大海茫茫，不知道何處方能得見。聽到真係令人唏噓。神雕大俠真係好可憐啊！我表妹嘅娘親因為冇錢交俾地主，喺佢哋情況最危急嘅時候，神雕大俠出現，仲救咗佢哋。多得神雕大俠，我表妹而家先可以同相公過幸福嘅生活。神雕大俠對我哋嚟講就好似活佛一樣。神雕大俠，我想見下你啊！去邊度至見到佢呢？根本就冇人知道神雕大俠住喺邊度。就算有心想見佢啊，亦都未必可以見到啦。冇啊！雙兒，你點解會咁樣噶？好對唔住啊！呢位美人俾美酒糟蹋咗咯。唔好再胡鬧啦，同我坐低。聽住啊，雙兒，你唔好令國家出醜啊！你唔好再記住嗰咩神雕大俠嘅事啦。點解啊？佢並唔係人哋講到咁好噶。其實你曾經見過佢。咩話？喺你剛剛出世嘅時候，嗰個所謂嘅神雕大俠仲抱過你添。吓，係真嘅？咁到底件事係點樣噶？你細聲少少啦。總之點都好，以後唔好再提起嗰個人啦。冇理由噶。如果真係有咁嘅事，阿爹同娘親都一定會知道噶。但係點解由細到大都冇聽佢哋提起過有咁嘅事嘅？你嗰個時候只有手抱咁大，又知道啲乜嘢啊？所以娘親一直都冇同你講，知唔知啊？但係而家我都已經唔再係蘇蝦啦。總之你要記住，凡係其他人講嘅嘢，都唔可以咁輕易相信。不過我唔擔心，如果係國家同神雕大俠真係有咩淵源嘅話，係咁嚟緊今次10月15嘅英雄大會，佢都應該會嚟啩。我哋咪已經寫好大會嘅邀請函，仲送去俾終南山全真教優真人嘅，話唔定神雕大俠都會收到我哋嘅邀請函。咁嘅話，佢肯定唔會有人邀請佢嘅。哦，佢同我哋國家早已經毫無瓜葛，而且就算我哋邀請佢，佢都唔會嚟，因為佢喜歡高高在上嘅感覺。姐姐，你點解咁講啊？但係我覺得佢係一個真正嘅英雄，佢可能會嚟噶。雙兒，小姑娘，如果你想見神雕俠嘅，咁你就跟我嚟啦。你想攞我妹妹開玩笑？你係咩人啊？你問我啊？你哋兩個嘅父母應該會知道我係邊個嘅，我就叫做嗰個男人。大頭鬼，你仲喺度慢吞吞，西山一忽鬼都到齊啦，只係差你一個啫。西山一忽鬼，嗰個同伴叫我啊。我哋而家要去會神雕大俠啦，要唔要一齊去啊？真嘅，雙兒，西山一忽鬼嘅人唔可以惹嘅，否則恐怕會凶多吉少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今次真係麻煩。頭先喺度嗰個老頭係啊，原來佢係西山一忽鬼嘅人嚟。等埋我，雙兒，大叔等埋我啊！我都要去見神雕大俠。雙兒，姐姐，雙兒，翻嚟啊！二姐姐。激死人！呢個雙兒成日都有人為佢擔心嘅。呢
呢度唔係你插嘴嘅地方。神雕合併唔係咁容易對付。